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培僑國際幼稚園 ECK2 班嘅余立兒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如何保護環境。首先，第一，我哋唔可以傷害花草樹木。要愛護大自然。第二，我哋食飯嗰陣唔可要食晒所有食物，唔可以浪費。第三，我哋唔着嘅衫，唔玩嘅玩具，唔睇嘅圖書，可以捐俾有需要嘅小朋友。第四，我哋唔可以亂拋垃圾，垃圾要放入垃圾桶。我哋一齊愛護地球啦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